嗰邊咧就有人喺度講緊一啲許願節啊，喺新春同樂有啲嘢啦，係咯，唔好理。好，我哋就去睇，去玩啦，已經有啲高鐵上去啦，我哋而家就去睇下會唔會有好運路啦。今年好咁咧，呢度咧就係呢個林村許願廣場啦。啲人咧就喺度揀啲可以買風車啦，你見到風車，係啦。我哋去咗食嘅環節先，咁我哋上去睇。我哋即刻食甜品得唔得啊？我想食嗰個長洲嘅糯米糍，係咪呢個？榴蓮喎。阿 May 你咪想食榴蓮咩？榴蓮味嘅雪米糍啊，已經過咗，已經飽唔啦。係已經食好多糯米糍。我想食魚蛋。周食嘅鮮果雪糕雪皮，呢個係有咗心水大魷魚喎，你知唔知？呢個係哇，你姐姐。我哋嘅嘢食啊，開餐先。會唔會有一條定？真係哇！你睇佢幾長過我哋嘅。啲有啲重啊，手指啊，唉好。阿咩好熱啊！會彈到你成面咯。要唔要幫你懟一懟啊？可以俾多張我啊！我想買點啊？正唔正啊？其實咧冇想象中咁好食啦，但係最尾一啖咧，啲 friend 好仁慈啊，佢俾咗我食，就感覺就係啖啖肉，但係咧又唔係好香，唔係話特別好食，就算加咗啲孜然粉咧，好似照住你都係咁咯。你不如可唔可以幫我拎住我拎塊鏡？我哋呢個位唔係咁好喎。嗨，大家好啊！呢度嚟到呢個林村乜乜乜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排緊隊啦，就等緊 Karina 最中意食嘅櫻花蟹流心玉子燒啦。好，係啊。你叫咩名啊？我哋唔識你嘅。即刻嚟！唔係啊，首先要快答，係啊。首先嚟到快答嘅環節啦。首先你叫咩名？我叫咩名？我叫 May 啊，純陽 May 係啦。你最近有因為啲咩事好開心？有啲咩事好開心？就係嚟到同你哋一齊嚟到呢個林村許願樹啦。咁你最中意嘅卡通人物係邊個啊？最中意卡通人物，我自己唔中意卡通人物嘅 ，sorry，冇童真。有冇人話你好似比卡超啊？我把聲好似比卡超㗎。示範下。算啦。你認為分咗手之後，男女朋友仲可唔可以成為普通朋友？點解咁凝重呢條問題？可以係個人嘅願望，要對方都肯先得。主持可唔可以挑選下啲題先啊？好啊！你有冇買年初五開嗰個金多寶啊？我想買啊！我想發達啊！如果你一注獨得8000萬嘅獎金，你會第一件事用嚟做啲咩？我啱啱搭巴士都有諗過呢個問題喎。就係你唔會得諗呢個問題。佢梗係要攞買樓啦，發達啊嘛要。跟住，你中唔中意你自己啊？中唔中意我自己啊？你中唔中意我先？中意。係跟住咧，的士係咪啊？鴨頭咁樣？係啊，係呢啲咁嘅。啲問題唔係好好啊！有個好啲㗎啦。唔夠快。如果你有一種超能力，你最想有咩超能力啊？超能力就梗係讀心術啦。不過我都覺得自己識讀心術嘅。我而家諗緊咩啊？你而家諗緊咩啊？阿咪好靚，阿咪好靚。你望緊我咯，繼續啊！可唔可以向觀眾推介3部你覺得好好睇嘅電影？3部好睇嘅電影，哇！歪謙啦最近，因為佢好笑啦。咁跟住就係La La Land啦，好浪漫。其實會唔會收唔到音？然後唔會啊，收得好好㗎。然後仲有一部嘅就係你想買名牌咯。最近睇嘅係一路跟住唔係好記得咯。Fight Club 啦，Fight Club 係好有意思嘅。哇！你新年最中意咩菜式啊？新年最中意咩菜式啊？我新年其實唔係好挑口嘅喎。蘿蔔糕啦，中意食蘿蔔糕。你最中意嘅明星係邊個啊？最中意明星啊？分係國內同埋國外。中意 Hebe 啊！好耐以前已經中意 Hebe，中意 S.H.E 啊，係啊。可唔可以唱首 S.H.E 嘅歌啊？
友達以上戀人未滿。OK，我諗差唔多，差唔多。我睇下究竟係邊個逼邊個。我哋拍咗咁耐，我哋點解你要講我哋點解係會拍咁耐？拍咁耐係因為我哋拍咁耐完啦，要都未喐到啊條隊。係啊，仲有咁多人啊！救命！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咧食住呢個蛋燒係咪啊？鳥蛋燒先嚇嚇，吊住人。我諗到條好好嘅問題想問你啊！快啲問我啦！你覺得你暫時要你即刻諗一個靚仔出嚟，你諗到邊個？哇！外國影星嚟㗎，我 wallpaper 嚟嘅。係邊個？就係嗰個，唔記得佢叫咩名喎？知啊，Ryan Gosling 就喺度貼。我哋咪應該要影下今日阿 May 嘅 OOTD 啊！你要咁樣慢慢打開。O 咩 TD 講 OOTD。噔噔噔噔噔，可唔可以打開你件衫？開嚟見我。係啊。我哋掃落去。冇掃人成身。呢個係咩視覺嚟啊？好啦，你仲有啲咩講啊？你咁樣拍拖唔得噶喎。拍拖，我聽到話拍拖咯。唔好講呢啲傷心事。仲傷心啊？係啦。點啊？即係已經完啦，係嘛？咁咧，呢個咧就係我哋等咗咁耐嘅玉子燒啦。咁咧，我哋一陣就嚟睇下佢究竟有幾好食啦。哇！等咁耐嘅玉子燒終於出場啦！噔噔噔！我都好急不及待咁樣去食。有冇覺得我食口感係？唔係寫對蛋有蛋味，經過好多年代。啲醬都幾好味咯。最中意食木魚咯。完，我哋終於買到寶碟啦，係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寫我哋嘅願望上去啦。你唔好望到，你唔好拍低。係啦，寫。到底阿 May 會寫啲咩咧？咁咧最尾我哋要綁個碟啦，咁樣十方面嘅嘢，即係綁住嗰張卡啦，跟住咧就連埋吉咧，假吉嚟嘅，其實係膠吉嚟嘅，咁樣咧跟住就咁樣掉上去啦。睇我哋一陣試下掉幾多次先掉得中，好冇？好。究竟我哋要掉幾多次先掉得中？好，你行去前面。我哋攞咗佢啦！佢真係行到好臭啦，好大。等等啦，嚟緊啦。好啦，我哋終於揾翻阿 May 啦。喺邊啊？佢揾得翻啦。呢個啊。失敗。係得啦，呢塊啊嘛，係咪？好難捕捉佢嘅鏡頭。你掛喺人，我錄唔到。兩次失敗。我哋做死咗！佢得咗啦！得咗第3次啊！哇！Henry，咁快㗎？好犀利啊！你見唔到你向有啲類街坊咧，佢咧掉一抽跌晒落嚟。好，咁咧，哇係狗啊！咁我哋繼續行啦，然後咧就繼續睇下有咩合
蒸嘅嘢啦。係啦，就嚟到呢度啦，個拉糖師傅非常之犀利啊！糖畫先生啊，有興趣嘅話咧可以 search 下佢啊。哇！個妹妹喺塊面度畫畫喎，即係當佢塊面係畫布喎。我咧就同咗呢個哥哥啦，咁講幾句啦，跟住咧我就問佢話有雞賣，咁有冇龜賣㗎？跟住佢停咗2秒，跟住咧佢就喺度話好認真咁講，唔好意思，呢個冇龜賣嘅，我真係講笑嘅啫。好啦，咁咧嚟到最後啦，咁咧。呢度咧，林村嘅人咧，佢哋就擺咗啲擺設出嚟啦，就可以俾我哋去拍攝嘅影相留念嘅。咁咧，但係其實係要收費嘅，果然係好有生意頭腦啊嚇！咁之後我哋就完咗啦，好啦，完。